你真係冇嘢想同我講？我都係諗下先啦。我真係對你好失望。忙咗成日，終於返到屋企啦。但係今日發生咗咁多事，有邊個可以同我講呢？如果你識講嘢就好啦。介紹完我哋嘅公司，依家就同大家介紹一下我哋嘅產品。除咗陪伴，佢仲有其他嘅神秘功能，等住大家一齊發掘啦！到時3月7號同埋8號，希望喺啟德可以見到大家，同我哋互動會有神秘禮物㗎。拜拜！HSBC 成 JA 青年創業體驗計劃創意市集，依家創夢闖未來。3月7同8號記得約埋朋友仔一齊嚟啟德零售館1同埋2支持我哋嘅自家設計，到時見。